一晨佢就话：佢我只欢迎大家跟黑猫一起练日文。咁呢，先祝大家新年快乐啦！有两个礼拜呢冇更新啊，咁啊，我都有睇新闻嘅，虽然冇 update 大家啦。咁啊，最开心嘅消息呢，可能就系诶，日本开关啦，喺呢个二月中呢，就会开放俾部分嘅商务啦，同埋留学生嘅。然后三月呢，就嗰个限制外国人入境嘅措施呢，亦都会撤离嘅。咁啊，详细系点？ 点样可以入国啊？点样申请啊？咁咧就仲未有资料嘅，我哋就今个礼拜留意下佢相关嘅新闻啦。咁喺呢度咧，我哋就睇翻今日嘅新闻先。咁咧今日嘅新闻咧，我就。 揀咗咧，關於呢一個自動販賣機嘅新聞啊，唔知大家去到日本中唔中意睇呢啲或者揾呢啲自動販賣機咧？咁咧佢有好多好特別嘅自動販賣機嘅，即係除咗我哋一般比較常見嘅誒嘢飲之外啦，亦都有唔同嘅販賣機嘅。咁我哋今日就睇下呢個新聞係關於乜嘢嘅販賣機啦。長野県飯田市に焼肉の自動販売機ができ 長野県飯田市には焼肉の店がたくさんあって、市は多くの人に焼肉の街だと知ってほしいと考えています。9日、飯田市に焼肉の自動販売機ができました。この自動販売機は、市にある肉の会社が作りました。牛の内臓、もつや羊の肉、 飯田市の牛の肉で作ったハンバーグなど25の商品を売っています。会社の人は自動販売機の近くで肉を焼いて買いに来た人たちに食べてもらいました。肉を買った女性は夜遅い時間でも買うことができるので嬉しいですと話していました。会社の人は ぜひ家で焼肉を楽しんでください。飯田市の焼肉の文化をたくさんの人に知ってほしいですと話していました長野県飯田市に焼肉の自動販売機ができた。

长野县饭田市咧有好多嘅烧肉店嘅，因此咧大多数嘅市民咧希望咧俾大家以烧肉之丁嘅名咧而留下呢一个印象嘅。我大家如果有去开呢个长野县嘅话咧，饭田市呢一度咧可以试下佢唔同嘅烧肉店。 飯田市咧喺呢一個九號咧，二月九號咧完成咗呢個燒肉自動販賣機嘅。Coco Lo 卡，咁大家記得初班嘅同學咧就可以背多啲日期係點樣講嘅。咁然後呢度嘅文型咧同啱啱嘅標題一樣啦，都係乜乜的 k s t e r 或者的 ki だ咁樣，就係、是、完成咗嘅意思啦。この自動販売機は市にある肉の会社が作りました。 牛の内臓、機つや羊の肉、飯田市の牛の肉で作ったハンバーグなど25の商品を売っています。牛の内臓を持つや羊の肉など2の商売って牛の内臓の内臓 由飯田市嘅牛肉製成嘅漢堡等等二十五樣嘅商品嘅乜乜活爹而 must 就係、是、正在販賣啦。咁賣啲咩呢？就係前邊去講嘅嘢啦。咁呢度唔止咁少嘅，誒、呃，佢只係舉咗其中部分嘅例子嘅啫。会社の人は自動販売機の近くで肉を焼いて買いに来た人たに食べてもらいました。 公司的人呢会在販売機的附近飼うように交代来購買的客人的。嘩、好棚だ、こ可以即製品、即品燒、大家有機会呢、真的可以去試作。肉を買った女性は夜遅い時間でも買うことができるので嬉しいです、と話していました。 某個咧買完嘢嘅女仔咧就話咧非常之開心嘅，因為咧就算到到深夜好夜嘅時候咧，亦都可以買得到嘅呢、這個 y o l u Osui z e 就係、是、呢個夜深啦，非常之深夜嘅意思嘅。会社 公司嘅人呢就表示呢嗯，请你一定呢要喺屋企好好享受呢个烧肉嘅乐趣啊！希望呢，可以呢俾更多人知道呢饭田市嘅烧肉文化嘅。 默默拖係啦，the i m a s t e 就係、是、跨住咗啦。大家見到佢跨住咗，咁咧就係前邊呢一句嘢咧，就係、是、呢個公司嘅人講啦。就誒、啊、請大家要好好享受烤肉嘅樂趣啦，亦都認識到呢一個飯田市嘅燒肉文化，俾更加多人知道呢一個嘅燒肉文化咁樣嘅意思嘅。 系咁咧，Hi, 以上咧就我哋今日要睇嘅新聞啦。咁啊，我見到有好多 YouTube r 咧都會喺日本唔同地方咧拍一啲自動販賣機嘅影片俾大家睇嘅。大家又或者你自己有冇親身去過，見到啲咩好特別嘅自動販賣機咧？又可以分享下俾我哋聽嘅。咁日歡迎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你遇過啲咩或者睇到嗰啲咩嘅自動販賣機啦。咁啊，如果你中意我今日嘅影片，記得幫我訂完讚同埋分享出去啦。咁我哋聽日繼續努力，聽日再見，咋？晚得你，拜拜。 บาย